咧去示範咧我哋一個 automation 嘅軟件，佢叫做 PassReady。咁佢係一個經 browser 去處理嘅一個 automation 嘅 platform。咁今日我要 demonstrate 嘅一個 workflow 就係一個加人名同埋加 barcode 嘅 workflow。咁呢個 workflow 裏邊牽涉到有6個步驟。第一，operator 需要將個 CSV 檔案預備好。第二，將學生嘅人名加喺個封面裏邊。第三，加個 QR code 落去封面裏邊。第四，將每一個學生需要打印嘅份數加喺嗰個 job 嘅內容裏邊。第五，將處理好嘅檔案 save 翻出嚟。第六，將呢個檔案打印去我哋 Fujifilm 嘅打印機度。咁 operator 只需要喺之前預備好一個 database， 好似右上角呢一個。第一行 field name， 跟住每一行就係一個獨立嘅 record。譬如陳乃文，你嘅 barcode data 係100，佢印3份，你嘅檔案名稱，你嘅檔案嘅路徑，同埋將佢預備加 barcode 同人名嘅 PDF 放喺一個 folder 裏邊。咁跟住 operator 就可以透過呢個軟件嘅平台，將嗰個 CSV 檔案去放入嗰個流程裏邊。一放咗落個流程裏邊之後，佢會自動將嗰啲 PDF 同埋嗰個 barcode 嘅 data、Excel 嘅 data 自動去 process 加落去個封面度。然後當佢完成嘅時候，佢就會出現到一啲 PDF。而個 PDF 嘅第一頁就會有學生嘅名稱同 barcode。之後我哋嘅檔案直接去置入咗我哋嘅 printer 裏邊。會直接打印或者你可以儲存。當佢列印完之後呢，我哋可以喺個 job history 嗰度將一啲印過嘅 job 嘅 data 嘅 history 去輸出。譬如見到呢個 job 列印好，個 student 嘅 ID，總共印咗幾多份，置入嘅檔案幾多頁，總共用咗幾多張紙去打印。我哋可以將呢一個 history export 一個 CSV 檔案，可以定時定候去 export， 亦都可以。呢個就係今日我要介紹嘅軟件。